Basic Cantonese. 第21課1基本會話 A 短句聽3次講3次凍凍凍凍凍凍今日好凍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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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凍過琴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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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凍過琴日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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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凍過琴日好多。係啊，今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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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凍過琴日好多。知知知知知知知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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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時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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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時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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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2月時時都係自動嘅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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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月時時都係自動嘅啦。熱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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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冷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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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熱天好抑或冷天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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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覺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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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你覺得熱天好抑或冷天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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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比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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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啲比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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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啲我話熱天比較好啲啦，我話熱天比較好啲啦，
我話熱天比較好啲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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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為我只怕凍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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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一樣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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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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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氣。台灣嘅天氣係唔係同呢度一樣㗎？台灣嘅天氣係唔係同呢度一樣㗎？台灣嘅天氣係咪同呢度一樣㗎？台灣嘅天氣係咪同呢度一樣㗎？台灣嘅天氣係唔係同呢度一樣㗎？台灣嘅天氣係唔係同呢度一樣㗎？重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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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仲凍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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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仲凍啲。台灣嘅冷天仲凍啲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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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台灣嘅冷天仲凍啲添。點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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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熱天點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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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呢度差唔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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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呢度差唔多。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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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咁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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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呢度咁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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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呢度咁濕。同呢度差唔多，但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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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呢度咁濕。比比比比比比，一比二好，
一比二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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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比二好。香港天氣比台灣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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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香港天氣比台灣好。咁我話香港天氣比台灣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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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話香港天氣比台灣好。因為我唔怕濕，只怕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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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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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話台灣天氣比香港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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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為我唔怕凍，只怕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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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會話，先聽一次。今日好凍噃。係啊，今日凍過琴日好多。2月時時都係自凍㗎啦。咁你覺得熱天好，抑或冷天好啊？我話熱天比較好啲啦，因為我至怕凍嘅。台灣嘅天氣係咪同呢度一樣㗎？台灣嘅冷天仲凍啲添。咁熱天點啊？同呢度差唔多，但係冇呢度咁濕。咁我話香港天氣比台灣好，因為我唔怕濕，只怕凍。我就話台灣天氣比香港好啦，因為我唔怕凍，只怕濕。而家請跟住講。今日好凍噃。今日好凍噃。係啊，今日凍過琴日好多。係啊，今日凍過琴日好多。2月時時都係自凍㗎啦。2月時時都係自凍㗎啦。咁你覺得熱天好，抑或冷天好啊？咁你覺得熱天好，抑或冷天好啊？我話熱天比較好啲啦。我話熱天比較好啲啦。因為我只怕凍嘅。因為我只怕凍嘅。台灣嘅天氣係唔係同呢度一樣㗎？台灣嘅天氣係唔係同呢度一樣㗎？
台灣嘅冷天仲凍啲添。台灣嘅冷天仲凍啲添。咁熱天點啊？咁熱天點啊？同呢度差唔多，但係冇呢度咁濕。同呢度差唔多，但係冇呢度咁濕。咁我話香港天氣比台灣好，因為我唔怕濕，只怕凍。咁我話香港天氣比台灣好，因為我唔怕濕，只怕凍。我就話台灣天氣比香港好啦，因為我唔怕凍，只怕濕。我就話台灣天氣比香港好啦，因為我唔怕凍，只怕濕。Lesson 21. 3 drills. 1. Response drill. Example, teacher. 凍唔凍啊？ Student. 唔係幾凍。 1. 涼唔涼啊？唔係幾涼。 2. 好唔好啊？唔係幾好。 3. 熱唔熱啊？唔係幾熱。 4. 重唔重啊？唔係幾重。 5. 叻唔叻啊？唔係幾叻。 6. 難唔難啊？唔係幾難。 7. 易唔易啊？唔係幾易。 8. 高唔高啊？唔係幾高。 9. 有冇趣味啊？唔係幾有趣味。 2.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係新嘅。 Student. 係唔係新㗎？ 1. 係舊嘅。係唔係舊㗎？ 2. 係白色嘅。係唔係白色㗎？ 3. 係黑色嘅。係唔係黑色㗎？ 4. 係一樣嘅。係唔係一樣㗎？ 5. 係新嘅。係唔係新㗎？ 6. 係熱嘅。係唔係熱㗎？ 7. 係凍嘅。係唔係凍㗎？ 8. 係大嘅。係唔係大㗎？ 9. 係細嘅。係唔係細㗎？ 3. Response drill. Example, 1. Teacher. 啲啤酒凍唔凍啊？岌頭。 Student. 好凍。 2. Teacher. 啲咖啡熱唔熱啊？擰頭。 Student. 唔係幾熱。1. 琴日涼唔涼啊？擰頭。熱。唔係幾涼。 2. 今日熱唔熱啊？岌頭。好熱。 3.
嗰張台重唔重啊？岌頭。好重。4. 佢個仔叻唔叻啊？擰頭。唔係幾叻。 5. 學廣東話難唔難啊？岌頭。好難。 6. 嗰個標準唔準啊？擰頭。唔係幾準。 7. 呢間屋大唔大啊？岌頭。好大。 8. 嗰套戲有冇趣味啊？擰頭。唔係幾有趣味。 4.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今日凍啲。琴日。Student. 今日凍過琴日。 1. 呢件恤衫大啲。嗰件。呢件恤衫大過嗰件。 2. 我間寫字樓細啲。你間。我間寫字樓細過你間。 3. 佢間屋靚啲。我間。佢間屋靚過我間。 4. 李先生個打火機貴啲。佢個。李先生個打火機貴過佢個。 5. 黃生個標準啲。我個。黃生個標準過我個。 6. 琴日熱啲。今日。琴日熱過今日。 7. 呢架飛機快啲。嗰架。呢架飛機快過嗰架。 8. 學廣東話有趣味啲。學英文。學廣東話有趣味過學英文。 9. 學廣東話難啲。英文。學廣東話難過學英文。 10. 佢高啲。佢爸爸。佢高過佢爸爸。 5. Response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你幾高啊？5尺9。Student. 我5尺9高。 1. 呢隻雞幾重啊？3斤。呢隻雞3斤重。 2. 嗰條魚幾重啊？斤幾？嗰條魚斤幾重？ 3. 呢啲布幾長啊？3碼半。呢啲布3碼半長。 4. 你個仔幾大啊？17歲。我個仔17歲。 5. 佢個女幾大啊？24歲。佢個女24歲。 6. 你朋友幾大啊？30歲。
我朋友30歲。 7. 你太太幾大啊？21歲。我太太21歲。 8. 呢張台幾長啊？6尺。呢張台6尺長。 9. 呢啲筷子幾長啊？10寸。呢啲筷子10寸長。 6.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呢隻雞重1斤，嗰隻。Student. 呢隻雞重過嗰隻1斤。 1. 香港天氣好些少，華盛頓。香港天氣好過華盛頓些少。 2. 我個仔高1寸，你個。我個仔高過你個1寸。 3. 呢種煙仔貴1毫子，嗰種。呢種煙仔貴過嗰種1毫子。 4. 日本筷子短些少，中國嘅。日本筷子短過中國嘅些少。 5. 嗰張台長3尺，呢張。嗰張台長過呢張3尺。 6. 佢嘅仔女叻好多，我嘅。佢嘅仔女叻過我嘅好多。 7. 呢隻碟大些少，嗰隻。呢隻碟大過嗰隻些少。 8. 呢張台短2-3寸，嗰張。呢張台短過嗰張2-3寸。 9. 嗰張椅重幾磅？呢張。嗰張椅重過呢張幾磅。 10. 香港熱些少，台灣。香港熱過台灣些少。 11. 希望聽日涼啲，今日。希望聽日涼過今日啲。 12. 呢個鐘大些少，嗰個。呢個鐘大過嗰個些少。 13. 何太間屋大冇幾多，我間。何太間屋大過我間冇幾多。 7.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呢啲煙仔冇咁好食，嗰啲。Student. 呢啲煙仔冇嗰啲咁好食。 1. 巴士冇咁快，的士。巴士冇的士咁快。 2. 呢對鞋冇咁好睇，嗰對。
呢對鞋冇嗰對咁好睇。 3. 熱天冇咁濕，冷天。熱天冇冷天咁濕。 4. 呢架車冇咁靚，你架。呢架車冇你架咁靚。 5. 佢個仔冇咁高，我個。佢個仔冇我個咁高。 6. 呢隻碟冇咁大，嗰隻。呢隻碟冇嗰隻咁大。 7. 今日冇咁熱，琴日。今日冇琴日咁熱。 8. 搭船冇咁貴，飛機。搭船冇飛機咁貴。 8. Reduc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高過我1寸。 Student. 佢高1寸。 1. 你重過佢5磅。你重5磅。 2. 今日凍過琴日好多。今日凍好多。 3. 呢張長過嗰張2尺。呢張長2尺。 4. 呢件貴過嗰件3蚊。呢件貴3蚊。 5. 我條平過你條6蚊。我條平6蚊。 6. 佢把短過你把半寸。佢把短半寸。 7. 日本冷天凍過香港好多。日本冷天凍好多。 8. 佢個仔叻過我個好多。佢個仔叻好多。 9. Substitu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呢個錶同嗰個一樣，貴。Student. 呢個錶同嗰個一樣咁貴。 1. 今日同琴日一樣，熱。今日同琴日一樣咁熱。 2. 3月同4月一樣，濕。3月同4月一樣咁濕。 3. 我爸爸同媽媽一樣，大。我爸爸同媽媽一樣咁大。 4. 廣東菜同上海菜一樣，好食。廣東菜同上海菜一樣咁好食。 5. 佢同我一樣，高。佢同我一樣咁高。 6. 讀書同做事一樣，有趣味。
書同做事一樣咁有趣味。 7. 炒麵同湯麵一樣平。炒麵同湯麵一樣咁平。 8. 呢個鐘同嗰個一樣準。呢個鐘同嗰個一樣咁準。 10. Response drill. Example, teacher. 中菜同西餐一樣咁貴。 Student. 中菜貴唔貴過西餐啊？ 1. 橙同蘋果一樣咁平。橙平唔平過蘋果啊？ 2. 呢對同嗰對一樣咁大。呢對大唔大過嗰對啊？ 3. 我住嘅地方同台灣一樣咁熱。你住嘅地方熱唔熱過台灣啊？ 4. 啲啤酒同汽水一樣咁凍。啲啤酒凍唔凍過汽水啊？ 5. 日本天氣同台灣嘅一樣咁好。日本天氣好唔好過台灣嘅啊？ 6. 我間屋同何太嘅一樣咁細。我間屋細唔細過何太嘅啊？ 7. 廣東話同國語一樣咁難學。廣東話難唔難學過國語啊？ 8. 台灣天氣同日本一樣咁濕。台灣天氣濕唔濕過日本啊？ 11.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呢啲冇嗰啲咁大。 Student. 呢啲有冇嗰啲咁大啊？ 1. 台灣冇呢度咁熱。台灣有冇呢度咁熱啊？ 2. 呢對冇嗰對咁闊。呢對有冇嗰對咁闊啊？ 3. 呢件冇嗰件咁窄。呢件有冇嗰件咁窄啊？ 4. 香港天氣冇英國咁凍。香港天氣有冇英國咁凍啊？ 5. 1月冇2月咁凍。1月有冇2月咁凍啊？ 6. 香港嘅熱天冇英國咁涼。香港嘅熱天有冇英國咁涼啊？ 12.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美國天氣好凍，英國
Student 1. 英國天氣仲凍啲添。Student 2. 係啊，英國天氣凍過美國。 1. 香港熱天好熱，華盛頓。華盛頓熱天仲熱啲添。係啊，華盛頓熱天熱過香港。 2. 日本鞋好平，大陸。大陸鞋仲平啲添。係啊，大陸鞋平過日本鞋。 3. 國語好難學，上海話。上海話仲難學啲添。係啊，上海話難學過國語。 4. 台灣好細，香港。香港仲細啲添。係啊，香港細過台灣。 5. 今日天氣好濕，琴日仲濕啲添。係啊，琴日濕過今日。 6. 香港7月好熱，8月。8月仲熱啲添。係啊，8月熱過7月。 13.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我想愛2隻雞，至靚。Student. 我想愛2隻至靚嘅雞。 1. 我想愛套家私，至靚。我想愛套至靚嘅家私。 2. 我想愛張椅，至靚。我想愛張至靚嘅椅。 3. 我想愛3隻杯，至好。我想愛3隻至好嘅杯。 4. 我想愛個打火機，最細。我想愛個最細嘅打火機。 5. 我想愛幾個碗，最靚。我想愛幾個最靚嘅碗。 6. 我想愛對筷子，最長。我想愛對最長嘅筷子。 7. 我想愛6隻碟，最大。我想愛6隻最大嘅碟。 8. 我想愛張台，最平。我想愛張最平嘅台。 14. Response drill. Example. Teacher. 支大幾多錢啊？3蚊。
Student. 紙大3蚊， 1. 紙細幾多錢啊？5個半。紙細5個半， 2. 紙貴幾多錢啊？10蚊。紙貴10蚊， 3. 紙高幾多錢啊？21蚊。紙高21蚊， 4. 紙大幾多錢啊？36蚊。紙大36蚊， 5. 紙靚幾多錢啊？25蚊。紙靚25蚊， 6. 紙好幾多錢啊？33蚊。紙好33蚊， 7. 紙平幾多錢啊？2蚊。紙平2蚊， 8. 紙長幾多錢啊？220蚊。紙長220蚊。 15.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1. Teacher. 我想愛幾個靚啲嘅。Student. 俾幾個靚啲嘅我啦。 2. Teacher. 我想愛幾件最靚嘅。Student. 俾幾件最靚嘅我啦。 1. 我想愛張好啲嘅。俾張好啲嘅我啦。 2. 我想愛2斤靚啲嘅。俾2斤靚啲嘅我啦。 3. 我想愛6隻大啲嘅。俾6隻大啲嘅我啦。 4. 我想愛幾個最靚嘅。俾幾個最靚嘅我啦。 5. 我想愛價最平嘅。俾價最平嘅我啦。 6. 我想愛3件最細嘅。俾3件最細嘅我啦。 7. 我想愛杯凍啲嘅。俾杯凍啲嘅我啦。 8. 我想愛碗最熱嘅。俾碗最熱嘅我啦。 16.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琴日唔凍。Student. 琴日凍唔凍啊？ 1. 呢套家私唔好睇。呢套家私好唔好睇啊？ 2. 今日唔凍。今日凍唔凍啊？ 3. 我張台唔係好貴啫。你張台貴唔貴啊？ 4. 嗰間屋唔係好大啫。嗰間屋大唔大啊？ 5. 佢嘅薪水唔係幾高。
佢嘅薪水高唔高啊？ 6. 香港屋租唔平㗎。香港屋租平唔平啊？ 7. 我個工人人工唔係好貴。你個工人人工貴唔貴啊？ 8. 佢個仔唔係幾叻。佢個仔叻唔叻啊？ 17. Substitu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我日日都出街食飯嘅，時時都。Student. 我時時都出街食飯嘅。 1. 我時時都出街食飯嘅，好多時都。我好多時都出街食飯嘅。 2. 我好多時都出街食飯嘅，有時。我有時出街食飯嘅。 3. 我有時出街食飯嘅，好少。我好少出街食飯嘅。 4. 我好少出街食飯嘅，日日都。我日日都出街食飯嘅。 5. 我日日都睇電視嘅，好少。我好少睇電視嘅。 6. 我好少睇電視嘅，有時。我有時睇電視嘅。 7. 我有時睇電視嘅，好多時都。我好多時都睇電視嘅。 Lesson 21. 4. Conversations for listening. 1. Two women discuss taking their children swimming. 陳太早晨，今日咁得閒啊？係啊，今日唔使返工，帶啲細佬哥出嚟行下。唉，今日幾熱噃。你啱啱喺台灣返嚟，台灣有冇呢度咁熱啊？都係一樣咁熱。今日咁熱，我好想去海灘游水。係啊，今日去游水最好㗎喇。我今日都得閒，10點鐘我揸架車同啲細佬哥嚟接你哋一齊去啊，好唔好啊？去邊度呢？去淺水灣啦，好唔好啊？好啊！啊，你啲細佬哥而家幾大啦？我幾年未見過佢哋啦。哦，我個仔7歲，個女都5歲啦。佢哋都好中意游水嘅。啊，我都要買啲嘢帶去至得㗎。對面有蕉賣，等我去買啲啦。好啊，啲細佬哥至中意食蕉㗎啦。咁我而家返去先，10點嚟接你哋啦。好，再見，再見。2. Two friends discuss where to go swimming. 今日好熱啊！係啊，今日熱過琴日好多。去唔去淺水灣游水啊？唔得啊，我要返工。聽日禮拜6唔使返工，聽日去啊。聽日我唔得閒。禮拜啊？好啦，但係我話淺水灣冇赤柱咁好噃。我話兩度都一樣咁好。搭巴士去赤柱太耐，所以都係去淺水灣方便啲。好啦好啦，咁禮拜日我哋去淺水灣啦。3. Two friends talk about the marriage of a third friend. 你知唔知啊？老李結咗婚啦噃。係咩？同邊個啊？姓黃嘅，今年19歲咋？咩話？乜老李大佢成20歲啊？係啊，係佢學生嚟嘅。
喺學校係最靚最叻㗎。哦，我仲以為你話佢老豆喺香港係最有錢嘅添。唔係，不過佢哋都好有錢㗎。哇，喂，佢老豆仲有冇第二個女啊？哈哈。